哋嚟到另外一間屋啦。呢度咧，初頭嘅感覺係有少少似青年旅社咁樣喎，因為咧呢度有一個碌架床啦，可以瞓到4個人，4張凳，會唔會有啲逼咧？不過唔緊要，我哋繼續睇埋落去先。呢一度咧，睇下咩嚟嘅先。咦？哦，原來係一個乾濕分離嘅廁所，仲用咗黑色同埋木色嚟做主題，都幾有格調喎。不過呢個洗手盤有啲骨子啊，4個人要排隊先可以洗到手啦。啊，呢張床4個人瞓真係有啲逼喎。公司冇理由咁㗎。呢個一定係個壁櫥啦，入邊一定放咗好多棉被啦。哦，原來呢度咧係一間日式嘅睡房啊，仲有好大陣我最中意嘅榻榻米味。咁謎團終於解開啦，小朋友咧就喺出邊瞓，入邊咧就係爹哋媽咪瞓。咁出邊小朋友有小朋友玩，入邊爹哋媽咪有爹哋媽咪玩。我唔知佢哋玩咩，不過咧呢度分床瞓喎，可能有啲特別嘅玩下。唔好理啦。咦？呢度仲唔係真正嘅壁櫥？呢度原來再收埋咗一間日式嘅睡房啊！咁就啱啦。呢度就係爺爺嫲嫲瞓，出邊就係爸爸媽媽瞓，再出邊就係小朋友瞓，出邊咧就係青年宿舍，入邊咧就係老人宿舍。呢個 concept 都幾好喎，3代同堂，好似咧《鬼滅之刃》嗰個無限列車咁啊！打開個門咧，入邊仲有一間房。我睇怕呢個係真嘅衣櫥啊嘛，我睇下先。我終於見到你嘅真身啦！呢個真係真衣櫥啦。好似出邊仲有景喎，等我出去睇下先。海嚟見我。看多啲，點解係你嘅？估唔到，竟然係一棵1年4季都會開嘅櫻花。咁當爹哋媽咪同埋小朋友出面精彩嘅時候，爺爺嫲嫲就可以攞住杯茶喺度賞下櫻花，而我隻腳底仲可以享受住天然嘅按摩。日本真係個好美好嘅地方啊！呢度出邊咧就已經係天下茶屋站啊，真係2分鐘就到啦。